椰子加雞啊，可能係屬於從化專屬嘅味道啊！就算唐僧在世都要整翻嚿啊！呢集真係好睇過 TVB 啊！成個從化你第一個做椰子雞，老牛嫩草係咩嚟㗎？竹筍炒五花肉啊，真係農莊界嘅浪漫。呢種店就4個字：從化飯堂啊！從化最尾一期，今期呢期咧係超級超光嘅，但係呢個位置咧我係十分想影嘅。我哋而家喺高速邊上邊，今日去嘅呢間咧係專門食呢個椰香雞嘅椰子加燒雞啊，老友！我哋埋位，主要食咩啊？呢度係食燒雞啊！你呢度冇停大巴唔怕啦，最怕去嗰啲門口停晒大巴嗰啲，入到嚟好靜喎。但係呢個環境咧夠晒 local，就係食嗰啲河鮮靚嘢嘅地方。你哋係咪有嗰個椰香雞㗎？椰子汁浸過再燒，即係啲雞啊帶椰香味，相當於呢個老牛嫩草係咩嚟㗎？就係野菜跟炒牛肉，好似豆芽咁。好似豆芽咁炒牛肉嘅，咁啊整埋呢個啦。仲有嗰個農莊標配竹筍炒五花肉，成個從化你第一個做椰子雞。椰子燒雞真係第一次聽，我好想見識下咋。哇！呢個就係老牛嫩草，點解叫老牛嫩草嘅呢個？牛肉炒野菜根，炒野菜根，唔到咁咯。好似老牛食嫩草咁啊！椰香雞啊，就算唐僧在世咧，都要嚟整翻嚿啊！呢個胖仔真係河鮮天花板啊！椰子燒雞啊，我都係第一次聽啊！半夜刷到真係罪過啊！你睇太有食慾啦，激起晒我啲食慾啊！哇，好特別喎！椰汁味係真係需要反覆體會嘅。佢嗰個椰汁咧滲透到唔知表皮啊，滲到入邊啲肉咧都有嗰啲椰香嗰啲味道，從頭到尾都係雞味加椰味。佢呢個同我哋平時食嗰啲打邊爐嗰啲椰子雞係完全唔同方向嘅，椰肉味係特別濃郁嘅，唔係嗰啲清香方向，係一個好新奇嘅燒雞方向。整多嚿呢啲背脊嘅先，哇！你睇個雞下邊跟住層黃油嘅，呢隻雞肯定係食粟米大。但係佢呢個雞咧，你睇佢肉眼可見都唔係嗰啲好細雞，係骨好大嗰啲雞，質就唔算話好實，唔需要話揼住個地下食嗰種。佢啲雞咧喺農莊嚟講唔算特別靚，但係佢個烤法同埋佢嗰個椰汁個味真係好特別。哇！呢個燒雞翼太有食慾啦！燒雞翼我中意食啊！雞味加金香加椰香，好似一個中意飲椰汁嘅人，我真係好中意。薑葱炒呢個胖仔肉啊，春季河鮮嘅 MVP。哇！地地道道嘅農莊味，好夠鑊氣，同埋個薑葱汁掛得好厚。不過佢呢個咧鮮甜中咧都會帶少少泥腥味。不過佢勝在咧就冇沙，應該咧都有攞清水落鹽去養過1-2日，吐晒沙出嚟，冇沙呢個。佢呢個咧就冇象拔蚌嗰啲咁脆口感，但係佢咧比象拔蚌遲，800蚊5大碟都抵食嘅，冇乜配菜，而家好多嗰啲胖仔肉，嗰啲挑出嚟都好鬼麻煩。竹筍炒五花肉啊，定律嚟㗎噃。啲筍好得啊，冇渣又清甜，嫩到咧有啲接近青瓜咁嘅口感，但係佢水分咧好接近萵筍咁啊，但係佢比萵筍更加多汁，而且呢個筍咧搭五花肉真係標配定律嚟嘅。但係佢啲花肉咧我嫌佢瘦嗰啲，如果多翻啲肥豬肉咧，嫩皮嗰啲啊更加一流啊！呢個時候啲春筍味啊，準備到下筍啊，老牛食嫩草啊！你睇下呢個嫩草真係足夠嫩啊！老闆話咧佢哋呢個叫水竹根啊，你睇係一個野菜類，試下個水竹根先。呢個簡直係豆芽同埋花生苗嘅結合體，更加爽脆，一啲渣都冇，就係清同埋脆。佢脆得嚟有啲似芹菜咁嘅感覺，跟住佢又酸酸味味，食起身又好似藕尖咁，但係佢唔會話酸到好似落醋精嗰啲曲喉嗰啲感覺。好特別呢個口感。睇下佢哋件牛肉，呢啲咪農莊嘅誠意啦，一大件，而且唔會揦過頭，睇到肉嘅紋理喎。新鮮牛肉嗰啲個，不過差少少味，嗰啲牛展嗰啲味道。如果有呢樣嘢食啊，我一定係唔會食藕尖啊！佢簡直係藕尖版嘅 Plus 啊！平時都係咁大隻㗎呢隻燒雞，唔會因為我影視頻俾咁大隻係嘛？唔係，即係平時都係咁大隻嘅，可以紮實。